點樣反胎屎我都唔會出名噶啦，我只係一個普通人。我咁樣嘅樣想反胎屎慳啲啊！我都唔係反胎屎喎。呢個觀眾你要搞清楚一樣嘢啊！我點樣反胎屎我都唔會出名噶啦，我只係一個普通人。咩反胎屎啊？佢自己好明顯胎屎做咗啲唔好嘅嘢啦，係咪先？我反胎屎，真係七碌胎屎都反，哎呀真係唔係七碌胎屎自己有問題咩？你可唔可以搞清楚一樣嘢呢？如果佢唔咁樣做啊，點會俾人話啊？你要一樣嘢喎，七碌胎屎呢個名真係啱佢，又矮過我，我屌你老味，我米九，佢矮過我啊嘛，出到嚟咧矮過成兩個頭，差唔多。打啊打，唉有七碌胎屎，係啊佢係真係有功教我啊，但係佢矮過我啊嘛，七碌胎屎，屌你老味，我米九啊大佬師傅，佢咁樣去玩鳩我公司又想點啊？哎呀，真係你玩我咩？佢係真係有錢過我啊，但係佢唔會高過我，係咪先？唉，呢真係無啦啦喺度發爛渣，哇！殺咗呢個先講，閃面你追埋，殺咗啊！屌，打！好靚啊！我呢個切入真係直接一嘢坐落去。哇！救命啊！黐衝落去打乜鬼啊！啱啱冇波。喂，真係講真啦，唉，我話俾你聽啊，咁樣嘅做人態度咧唔啱噶嘛。就算你點樣啊？即係你要飲水思源啊！呢句説話，公司一開頭點樣去？即係我知道啊，即係可能你話可能因為 Toys 本身佢自己冠軍嚇，佢自己冠軍真係有個名校喺度啊！但係我從來都覺得一樣嘢咯，唔好咁大貪咯，唔好話因為你而家個條件唔啱，你就想走人啊嘛！啊，好簡單啊，呢啲嘢。同埋佢真係唔好高過我米九行出嚟，係啊，哎呀，我就算啦，我話俾你聽，我做人，我唔會驚我自己窮，但係人窮志不窮，唔好做啲衰嘢，好簡單。啊，即係我覺得一樣嘢就係話唔好話因為覺得而家唔夠，你就伸大去攤大手嗰個手掌去攞你更多嘅嘢，去做啲咁嘅毀約事情。係咪先？啊，一樣嘢咯，你要知道，真係啱噶嘛。有時係啊，佢打機真係勁過我，咁又點啫？我唔怕喎，但係佢做人有問題咯。我做人係冇問題噶嘛。就算我點樣窮都好，我都唔會做啲犯法嘅事情啦嘛。即係我唔會做啲偏嘢，撈偏啊。係阿黎啊！